佢一定鬧死你、打死你啊！新年流流問我攞陰司紙。唔好講鬥利是咧，揾1億嚟叫你，你點揾啊？揾1億蚊啊，係每年要揾100萬，揾100年啊！你估我係邵逸夫啊？妒忌真係好鬼攰啊！個人講下氣都冇埋，好地地你做乜要咁樣咧？搞到自己咁唔開心咧？唔係你個染仔，你點會咁樣？又或者如果唔係因為你個染仔，點解各位而家仲有人會食煙嘅？大家都知道食煙唔好㗎啦，嚇點解你仲會食？你有冇試過勸啲人唔好食煙？佢忽然間變到好聰明喎，佢俾個答案你，你駁佢唔到喎。阿強，嗱你又三孖寫啦，係咪先？你唔好食煙啦，食死你啊！佢忽然間變到占士邦咁嘅喎。食飯夠會死啦！你點駁佢？佢個耳仔忽然之間醒目到好似奸神咁嘅啦！皇上冇錯。食煙係會食死人，但係食飯都會食死人啦。咁以後啲酒樓食肆不如唔好淨係禁煙啊，禁埋飯啊！你要食叉燒飯，叉燒喺裏面食，飯喺外面食。又如果唔係因為呢啲染仔染女，你點解釋俾我聽？點解今時今日仲有人要墮胎？我睇到呢啲新聞，我好唔開心。即係而家我哋避孕套係咪真係咁貴啊？係咪要利搭利先買得起啊？唔係啊，個咩料好鬼長啊，睇成4個鐘都睇唔明，睇到最後嗰頁就係要4個人先戴得到啊嘛。咁你有幾可4個人一齊啫？係咪？唔係咁啫，係嘛？我從來未聽過，講真，我從來未聽過有個女人係抗拒男人戴避孕套喎，我係未聽過嘅。即係阿強，你做咩？你戴套？你睇小我啊？死仔包嚟嘅，所有街坊都知我3防㗎啦，防水、防彈、防生仔，未聽過咧 ？Waterproof, bulletproof, babyproof。我未聽過有個咁嘅女人。咁如果女人唔抗拒男人戴套，咁即係責任喺男人身上㗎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個男人係應該唔戴套喎，即係我哋唔買保險，出咗事你賠償，咁我哋冇理由戴㗎喎。咁所以來嚟去就係話，點解個女人會容許一個男人唔戴套咧？點解咧？即係我成日覺得好奇怪，尤其是而家成日見到好多女人揸好靚嘅車啊咁樣。我相信如果有一日你有個朋友要搭你部車，咁你明知道佢好容易暈浪嘅，你一定會同佢講：喂，我唔理你啊，你攞定個嘔吐袋先啊，係咪先？而呢個上你部車呢個男人，佢係一定會嘔㗎喎。即係話有人夠膽認自己係唔會嘔㗎，我回水俾你冇問題，你拍手企出嚟，冇啊，係咪？咁點解咧，女士？點解咧？點解咧？唔係啊 ，Mary， 你明唔記得啫嘛？你咁而家七仔咁鬼遠，一來一回10幾20分鐘，咁又要撻嗰部車又傷 engine 啦。各位女士，如果你係呢個女士，你唔能夠堅持到嗰10幾20分鐘，你老咗，你會係邊一啲阿婆咧？你就係嗰啲過馬路嗰啲，咁鬼耐都未轉燈，我唔信會撞到我，我真係，出嚟轉到咪開埋把遮，
嗱，當然我呢個譬喻係舉得唔係幾好，各位，因為如果一個司機佢真係見到一個阿婆過馬路咁樣嚇，仲開埋把遮咁惡，係嘛？佢一定會避佢嘅。但係如果一粒精子見到一粒卵子，佢話知你開埋降落傘啊！所以好多女士唔明白，好多女士好驕傲㗎，我知道㗎，好驕傲，因為佢認為自己好受歡迎。但係呢啲女士，我好想同你講一句，你明唔明？無論你幾受歡迎，你係唔夠你粒卵子咁受歡迎。無論你幾受歡迎，睇怕你都冇幾億人追你啩。你想象下，有半個中國咁多男人追住你，你就會帶翻啲嘢㗎啦。點解女士會容許呢個情況發生？我話俾大家聽，因為你哋有個染女，可能落咗啲 BB 槓俾你哋。你知咩叫 BB 槓？阿強你好衰啊！你又唔戴套，算啦，大不了就生個 BB 咧。BB 喎，又得意又可愛 BB 喎。呢啲女士你搞清楚 ，BB 只係一個俗稱嚟嘅咋 ，OK？BB 係有一個正式嘅生理嘅學名㗎，佢個學名就係大肚劇痛家嘈屋閉賴屎賴尿供書教學無風無浪，起碼都使你400萬，仲係一定唔還錢。下一次如果阿強再嬲你，你唔好講 BB 兩個字。你講 BB 嘅學名你就唔會上當㗎啦，你又唔帶，好啦，大不了就大到劇痛家嘈屋閉賴屎賴尿，唔還錢，即係去七仔，一係還咗錢先。有時我話諗下，我覺得人生好奇妙。你話真係嚇，如果嗰粒精子捉到嗰粒卵子，而係捉㗎，你唔知嘅，係捉㗎，捉到佢。當然你話精子係咪應該叫嗰粒精子，我唔知啊，呢度係咪？唔好打亂我啊！好多嘢激嘅呢。總之嗰粒精子捉到嗰粒卵子，而一個女士係唔會生仔嘅 ，OK？ 你只係會暴肥，唔知點解啊 ？OK？ 嗰粒精子仲要漲啦，總之 OK？ 喺10個月之內暴肥80磅 ，OK？ 每隻腳可以着一條裙 ，OK？ 你而家出街就2個夏威夷女郎跟住佢 ，OK？ 上半身係咁漲啊，漲到可以開分店嚟俾間你，係唔會生仔。OK， 10個月之後 OK， 你可以瘦翻，但係你減咗肥之後，你都極其量只可以做一個全身鋪滿橙皮紋嘅橙皮人。咁呢個世界就唔會有一個女人容許個男人唔戴套。人生幾奇妙，暴肥，哇！你想死啊 ？BB 啊！又或者大家諗下，如果唔係因為染仔，點解會發生朱培慶事件咧？有冇人唔知道朱培慶發生咗咩事咧？朱培慶係我哋香港廣播處長啦，佢有一日喺灣仔同一個嘅，你咁熟嘅，真係姊妹情深啦！我唔係好知佢個名，我淨係知道佢係一位職業女性啦。我又唔係好知道點解啲人要叫呢啲女性做職業女性喎，即係可能你哋啲唔算係職業啦，你明嘛？或者起碼你哋啲唔係正當職業啦。